更重要係咩？更重要係咪啊？即係代表啲咩？我哋都做緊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咩啊 ？We are here, we are alive， 我哋生存緊。咁生存要啲咩啊？空氣。 breathe 要呼吸，呼吸啲咩啊？空氣，新鮮嘅空氣喎 ，fresh air。咁每次我出街咧，我係如來佛中嘅華大帝觀音菩薩指定取星同埋使者花果山樹同埋鐵大聖孫悟空啊，極到癲就喺度金睛火眼喺度，前面有個人喺度，就見到一縷嘅煙霧咁樣，好似咧大家睇過猛鬼間啊，哇！伸出個人惡魔之手，哇！撲埋你度喎，咁嗰刻 take your mask 就好似奧運選手咁樣，槍聲一響，好似火熱嘅空中飛人咧發射咁樣，一跳落水，未擴衝前嗰頭嗰20米，再上翻水面15米啊！係15米，證明你有聽我講嘢啊！睇下你哋嘅反應先，好嘅，咁啊，去巴士站啦，望下，阿先生，我係食環署執法人員啊，唔該，身份證啊，咩事啊？你而家亂拋垃圾啊！你俾身份證我俾告票你啊嘛。咁咯，你執翻個煙頭咯。咁個男人就我再俾下，知點解？大家有冇見到呢個情景？嗰個男人將嗰啲帶有火光嘅煙頭，彷如將隕石撞地球，衝落個大氣層，直落個坑渠個直落到個坑渠個深淵，深不見底，睇都睇唔到，想執都執唔翻啦。巴士嚟咯，上咗車啦。哇！前面個女人開個手機喺度打機，好鬼嘈。我諗呢啲大嘅經歷都不少有。你哋咩反應啊？你坐遠啲，坐遠啲，如果坐滿晒人啦，坐滿晒人，大家識。我就喺嗰個空間踎喺度啊嘛。係啊，即係如果有其他位或者甚至坐喺樓上都可以嘅，係咪？係啊，即係全個巴士滿座咁。咁呢個時候咧，咁啊行埋身邊啦。咁滿咗行到。行埋身邊，一定行到嘅。喺佢身邊播一次，再冇反應，再播第二次，都冇反應，點啊？第3次，之後佢就好尷尬，好唔好意思咁樣玩咯，收埋部機咯。好啦，又話要坐低咯。我哋個男人坐到，睇下佢將隻手伸入去個斜孭袋，有興嗰啲咧，拉條拉鏈，佢攞啲咩出嚟咧？慢慢咁攞到，哇，攞手機出嚟，睇 IG， 跟住仲係咁撳個聲音掣，係咁加大，即係我已經開始有啲跟住就喺度睇啊，你點樣反應啊？依家？反應我做一個塞住個耳仔行埋一邊咯。都可以嘅，都可以喎。喂，唔好咁快轉車頭轉，未睇完，睇翻頭先條片先。唔該，醒少少當幫忙，快啲啦 ，please。跟住之後佢就好
憤怒咯，望一望眼神就好尷尬。收翻部手機啦 ，bingo 得咯，你都想收聲咗，目的達到咗。醒喎，醒喎，醒啊，醒啊，醒啊！咁攞車啦，咁隨住自己個年紀大啦，我開始都覺得運動嘅重要性嘅。大家有冇經常做開運動嘅？就頭先我講到㗎網球網球啦，網犀利球啦啊！頭先咁大家都見到啲，大家着到都好青春活潑，都應該到着邊個做耍太極太極老師嚟嘅太極老師咁，所以我諗大家都有做開運動嘅。好啦，咁好啦，咁我哋行咗去間運動服飾用品專門店度咯，同我職員講，我想買件運動衫，我想買件新衫，想買件新衫。個職員就話：邊件新衫啊？我要買件新衫啊！即係邊件啊？健身衫、健身着，做超運動着嗰啲衫啊！哦，我買完衫之後，我又去咗朋友屋企度，同一家人共聚晚餐啦。咁我個朋友咧，佢有個小朋友咧，就5、6歲到嘅，就好頑皮嘅，好中意扭計嘅，成日都屋企坐唔定啊，要即係周圍喐咁樣。咁呢一日我去到佢屋企啦，咁咁啱個小朋友又扭計喎，要玩玩具喎，咁我就行埋去度。有計食嘅，送俾你玩。哇！好犀利！咁我朋友就話：你係得嘅。哦，梗係啦，你個仔仔咁識扭計，梗係送個扭計識俾佢啦。即係而家聽話啦，唔再扭計。咁我朋友話：你真係幽默。係啊，我真係幽默，我真係幽默啊！都差唔多啦，我哋係時候食飯啦。都差唔多啦，我哋係時候食飯啦。多謝大家。今日第一次呢個同谷食宴，希望頭先我講故事，但都俾大家歡樂，俾到大家一個開心嘅回憶。多謝大家。好，咁我哋咁多位嘅。